我覺得愛係由心出發嘅。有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表達愛都好愛我都唔可以。咁你哋點樣去表達對佢哋嘅愛意嘅咧？一個好大嘅火鍋。可唔可以示範一下同你嘅拍檔？爹哋媽咪會去街啦，跟住我會拖住我爸啦，叫我翻嚟。嘢啊！愛係一樣好簡單嘅嘢，可能用英文嚟講咧就 simple 啊，越簡單越好嘅。媽咪愛你，媽媽 I love you。細佬我愛你啊！爸爸媽媽我愛你。媽咪，哥哥家姐，你我好愛你哋啊Irene 我愛你。我愛你。愛。我愛你阿爸阿媽。阿爸阿妹我愛你哋啊！我好我真係好愛你㗎，媽咪。請准我說聲真的愛你，媽咪。I love you baby。即係唔會俾自己有遺憾咯，唔會俾自己真係失去咗先識去珍惜。好長10分示範一次啊！唔該。示範一次 ，keep 住示範緊啫。但今晚未過，你要過也很吸引，縱不信運，你不過是人，理想很遠，愛於咫尺卻在等，來日別操心，趁你有能力開心，世界有太多東西發生，不要等到天上。